喺腓立比書第4章嘅第8節咧，保羅就提到係要保持一種喜樂生命嘅秘訣嘅第2個秘訣啦。咁啊，弟兄們，我還有沒未盡的話，凡是真實嘅、可敬嘅、公義嘅、清潔嘅、可愛嘅、有美名嘅，有什麼嘅德行，有什麼嘅稱讚，這些事你們都要思念。你們在我身上所學習嘅、所領受嘅、所聽見嘅、所看見嘅，這些事你們都要去行。賜平安嘅神就必與你同在。嗱，保羅呢度提到一個人生嘅係目標，我哋所追求嘅目標係啲乜嘢？我哋追求嘅目標正確嘅話，喜樂嘅生命就會繼續喺度。但我哋追求嘅嘢唔正確嘅話，我哋就唔能夠得到喜樂嘅生命。例如呢度客觀嘅要追求嘅，保羅都提到嘅就係、例如講緊美名啦。嗱，聖經其實講緊嘅要求我哋唔好追求虛榮，但係佢要追求美名。美名係真實，我哋係配得嘅；虛榮咧係我哋唔真實，係唔配得嘅。因為世界上好多人，整個娛樂圈都追求緊虛榮。嗱，追求虛榮咧，只會令到你暫時得着好快樂，但係好快就會冇咗啦。但係追求美名咧，係實至名歸嘅。呢樣嘢咧係令到我哋繼續持久，可以喜樂嘅。唔單止係咁，第二方面，保羅剛剛提到，我要追求嘅係一個可學習嘅榜樣。所以保羅呢度要求佢哋話：你哋喺我身上所學習到嘅、所領受到嘅、所聽見嘅、所看見嘅。今日喺我哋生命裏邊有冇一啲可學習嘅榜樣，好具體嘅喺我哋生命當中，讓我哋去跟從佢，去學習佢咧？呢啲嘅人嘅生命係我哋唔好跟錯。如果跟錯嘅話，我哋嘅生命又唔會喜樂。讓我哋今日係唔單止追求一個客觀嘅標準，亦都有一個係好具體嘅一個人係成為咗我哋榜樣去學習，而我哋生命常常會喺喜樂嘅當中。